Hello， 大家好啊！歡迎收睇中山着數黃昌佬，又係我 Ken。咁今期呢，就繼續翻我哋2026年新年之後嘅配套視頻啊！咁呢，今期呢，同大家嚟到咗中山西區彩虹片區呢邊嘅。咁呢一個片區呢，其實講真嘅，個個都講衣食住行，包埋醫療，乜都有嚇。到底係咩回事呢？咁而家成個彩虹片區嚟講呢，就得兩個屋苑喺度賣緊嘅，一呢就公園四季啦，二呢就係幸福匯嘅。咁呢兩個盤呢，而家都有推出特價嚇，咁大家呢可以留意翻屏幕上方，如果啱嘅話呢，可以叫阿 Ken send 啲資料俾大家去參考下嘅。咁其實都係嗰句話啦，買樓之前唔睇配套，日後有排同你慢慢耗嚇。咁今期呢，我分為幾個點同大家去介紹成個彩虹片區入邊最大型、最多人嘅一啲生活嘅配套嚇，等大家咧慢慢咁樣去睇，知道呢個片區原嚟我買翻嚟呢度係有呢一啲嘢嘅，並唔係話真係純粹為咗買樓而買樓，為咗買環境而買環境，因為市區嘅樓價就一定要有一個靚嘅配套喺度嚇。嗱，成個彩虹片區嚟講呢，而家嘅樓價呢，大概係11000特價嚇，到15000-16000之間嘅，就比旗崗新城啊同埋石岐都會平。呢邊呢，就真係配套俾我感覺呢係好踏實嘅一種感覺。首先我哋嚟到第一站，呢個呢叫做麥德龍嚇，呢個呢同山姆呢係差唔多嘅，但係呢一間鋪呢係開咗好耐好耐㗎啦。我亦都之前嚟呢度買過好多嘢。咁佢同山姆嘅區別呢，就係呢度呢，佢都係有進口嘢啦，同埋一啲即係比較大型嘅超市，但係佢係無需會員制嘅，你中意嘅入嚟行入嚟買，跟住買完買單找數走人。嗱，呢度呢係佢嘅停車場嚇，呢個麥德龍呢亦都可以響呢一個美團上邊嗌嘅。我剛先睇咗下，滿20蚊呢，佢就會送貨上門俾到大家嘅。咁我哋而家呢，就事不宜遲去出發嚇。咁第二站亦都係同大家去睇翻商業配套嘅，就睇翻如果中意運動嘅朋友呢，呢個品牌呢，大家相信都唔會陌生啦，叫做迪卡龍嚇。咁呢，我哋都係同大家去而家兜呢一個彩虹片區，到底有啲咩生活嘅配套啱唔啱大家係咪？咁樣呢，大家翻嚟睇樓呢，就會更加從容不慌啊，唔需要驚話會中伏啊！啲 A 長會唔會呃你啊？其實就周邊冇呢啲嘢嘅係咪？好，咁我哋而家呢，就出翻嚟嚇，去麥德龍嗱。其實呢一個呢，面前呢一度呢，就係一個河邊嚟嘅，旗江河嘅一河兩岸嘅工程嚇。我哋而家呢，就同大家去介紹下呢一個一河兩岸周邊有啲咩嚇。前面見唔見到上面有個亞朵酒店，嗰度呢就有個中山嘅候機樓嘅。可以如果搭飛機嘅朋友呢，譬如你要去深圳機場啊、廣州機場啊，呢一度呢可以幫大家呢做埋安檢噶啦，即係行李託運，直接呢就去到機場可以登機噶啦，係啦。嗱，首先呢，同大家去睇翻呢個彩虹片區先嘅。咁我哋而家喺面前嘅呢，都係彩虹片區嚇。首先前面第一個屋苑呢，就叫做龍江水月禧園，呢個屋苑呢，係一個比較老派嘅一個屋苑嚟嘅。龍江嚇都係一個非常大嘅一個發展商嚟嘅，包括佢嘅物業呢，我覺得係非常可以嘅。包括我好多朋友都住響呢個屋苑入邊嚇。嗱，大家去睇下。咁其實彩虹片區佢成個整體唔大嘅情況下，包括屋苑樓下呢都有呢一啲街鋪，即係商業啦，係咪？之外呢都有唔少嘅大型商業體，係啦。咁譬如呢，剛先嘅一個麥德龍啦，而家我哋接落嚟嘅呢，就去去呢個迪卡龍啊，即係同大家去睇下位置大概係響邊度嘅。好啦，咁前面呢就到翻我哋嘅呢一個中旅彩虹嚇。咁喺我哋右手邊呢，呢一邊呢就係彩虹片區嚇。嗱，如果嚟到中旅彩虹啦，相信香港嘅街坊啦，絕對係唔會覺得陌生噶啦。好啦，咁我哋而家呢就等一等燈嚇，就同大家去介紹下中旅彩虹嘅情況啦。而家成個中旅彩虹嚟講，佢包括高層住宅同埋別墅嘅，已經係全部售罄噶啦，係冇晒貨嘅一個情況下嚇。
大家可以睇下嘅彩虹片區呢，其實呢，佢真正發展嘅時間呢，係響大概係2013-14年左右去打地基、去徵地、整體去開發嘅。所以到而家呢，佢一共沉澱咗都有10年以上嘅一個時間。所以大家呢，一定要清楚，如果你而家買呢一個旗崗新城片區，接落嚟沉澱配套嘅沉澱係需要非常長嘅一個時間㗎。如果大家咧想現兜兜，我而家即買就即刻享受到要有嘅配套呢，咁呢一個彩虹片區呢，係真係一個幾好嘅一個選擇嚟嘅。係包括呢，你話點解會咁高一個入住率？係咪真係全部都係靠香港人去撐起呢？其實唔係嚇。因為咧，本地人係好看重呢一個小朋友讀書嘅。呢一度嘅學校咧，同樣都係一個省一級，即係廣東省一級嘅學校，叫做西區中心小學。所以咧，就導致好多本地嘅人啦，同或者係外地喺呢邊做嘢嘅，反正咧就叫做本地人啦嚇，都會選擇喺彩虹片區呢度安家樂業嘅嚇，因為喺呢度買樓咧，既解決咗一個交通、衣食住行嘅一個問題，小朋友嘅一個成績啊，同埋佢返學嘅一個距離呢，亦都係非常近。譬如你住中旅彩虹咁樣計，真係行路落樓呢，都可以接送到小朋友放學啊、返學咁樣嘅。嗱，咁我哋呢，就而家出發下去下一個地方嘅。好啦，咁我哋而家呢，就去到前面嚇，前面呢個呢，叫做迪卡龍啊。迪卡龍呢，其實我幾中意嘅。以前我中意做運動嗰時呢，我成日會去迪卡龍嗰度買啲衣服嘅。我覺得呢，價格平，質量幾好，係啦，比好多牌子呢都要襟玩嘅嚇。咁今期嘅視頻會有啲長啊，希望大家呢耐心睇落去嚇，真係今日就唔睇樓盤嘅，同大家純粹咁樣去分享呢一個配套啦。嚟到呢度呢，就越秀天悅灣嚇。呢個屋苑呢都係清盤㗎啦，清盤嘅一個狀態啊。由最高嘅21200賣到後邊最平嘅12000左右嚇。嚟嗱，前面我哋呢一條鐵路呢就叫做深茂高鐵嚇，係到陣時我哋可以響中山北站就直接去呢一個深圳嗰邊嘅一個高鐵嚟嘅。大概仲有2年時間嚇，預計咧係2027年咧就會對外去開放去投入使用嘅。好嗱，前面咧就到我哋嘅迪卡龍啦。好啦，嗱呢個迪卡龍大家可以睇下嘅，佢呢邊咧迪卡龍咧係會為居民開設咗呢一啲運動場咁樣嘅嚇。咁而家咧我哋咧就去邊度咧？就同大家去返一個農貿市場嚇，亦都係屬於呢度周邊嘅一個配套。好，呢個農貿市場呢，就都係今日主要同大家呢去兜一兜嚇，兜一兜嘅，俾大家去睇一睇，買喺呢度究竟啱唔啱嚇？好，我哋而家呢就出返去嚇。嗱，呢一邊呢就係迪卡龍嘅買嘢，入邊好多嘢買嘅，全部呢都係賣啲運動嘅產品嘅，衣服啊同埋啲運動嘅嘢都有㗎嚇。嗱，大家可以睇下公元四季，已經睇到公元四季啦，所以呢今期嘅影片呢，真係同大家去整理呢一啲配套為主嚇。好，我哋而家呢又出返去下一站。去返呢一個成個中山市區嚟講最大嘅街市，批發街市嚇。如果大家買生果啊同埋買海鮮呢，我推薦大家過嚟呢度買。如果買青菜、蔬果類，即係蔬菜類呢，就冇乜必要啦，因為蔬菜呢，佢呢度好多係批發價，但係呢，我哋係唔係話去買一大堆啊嘛，所以呢，如果用零售價去做呢一樣嘢呢，我覺得呢就仲不如去返周邊嘅一啲濕街市啊！咁其實彩虹片區咧濕街市都唔少嘅。好，咁我哋而家咧就出返呢條路咧就叫做北外環啊，北外環嗱，對面咧就屬於沙朗嚟㗎啦。出咗呢個北外環，即係隔咗呢條北外環咧，右手邊咧就係呢個彩虹片區，左手邊咧屬於沙朗啊！大家一定要清楚。咁我哋而家咧就同大家去返呢一個沙朗市場嚇，其實咧就轉一個彎就喺隔離嘅啫。嗱，
攝影師可以俾個鏡頭，俾個導航，大家睇下2分鐘嘅。咁咧，因為呢度要等燈嘅一個情況下，咁啊為咗節省大家嘅時間，可以睇到更多嘅嘢啦嚇。咁我哋一陣間咧就直接跳轉到去呢個沙朗市場嘅。好啦，而家呢，我哋就到咗呢一個全中山最大嘅批發市場中山市區啊！嗱，中山農產品批發市場咁我哋而家如果大家行路呢，就行最邊邊，揸電單車呢，就行第2個車道。我哋而家呢係揸車嘅，係啦，一定要小心因為呢度真係批發嚟講呢，呢啲貨車呢一定好多嘅。右手邊呢，就係呢一個凍品同埋海鮮包括你話咩長腳蟹都係應有盡有嘅。左手邊呢，就有一條海味街嘅，我哋今日呢，就同大家揸車去兜，就唔落地啦。如果落地同大家行呢，呢條片呢，起碼都要成個幾2個鐘，所以呢，就下一次同大家呢，再去兜，大家去睇一睇究竟住響彩虹片區有啲咩生活配套可以提供到俾大家，可以俾大家日常喺度揀下行下食下啦。入到嚟呢，呢一邊呢就係賣生果嘅。我平時呢成日會過嚟呢度去買啲奇異果或者榴蓮西瓜同埋啲提子嘅，都係批發嘅，一箱一箱咁樣嚟攞啦。大家可以睇到嘅，全部係一箱箱。嚟，攝影師降個窗俾大家睇下嗱，係如果大家呢有時間嘅情況下過嚟呢度行一行呢，我覺得呢係一個幾好嘅一個打卡點嚟嘅。呢一邊呢全部都係果欄嚟嘅我哋而家只不過呢就揸車，就冇同大家去睇得咁細緻。呢一度呢係好多好多勁多生果賣嘅一個地方嚟嘅，可以兩邊其實成個街市呢係屬於一個4通8達嘅一個情況嘅。咁呢，我哋就而家呢就同大家呢就去翻下一個點亦都唔遠嘅，就去翻中旅彩虹嗱。我哋而家呢又出翻去，攝影師俾大家去睇一睇下，8分鐘2公里左右。咁其實我哋呢個位置呢，俾大家去睇睇，就係響呢一個公園4季隔咗呢個北外環。其實如果住公園4季行過嚟都唔遠嘅咁我哋呢而家呢就事不宜遲啦，再次同大家出發去翻彩虹片區，同大家去講解翻入邊嘅配套嘅。好啦，咁我哋而家呢又翻嚟呢個彩虹片區話咁快嘅，咁呢就同大家去介紹翻彩虹片區入邊嘅配套啦。嗱，首先呢，就我哋右手邊左右手呢都係啲屋苑為主嘅，真係一個非常住得踏實、住得安心嘅一個生活區嚟嘅。首先到咗我哋呢一個廣場係上一年夏天左右開嘅。嗱，呢一個呢就叫做龍泉廣場，大家可以睇下佢嘅一個商業範疇嘅。真係食嘅嘢又多啦，同埋仲有一間樂邁特呢個名有啲拗口係啦，仲有呢啲本地嘢啦，紅記麵家啦，都係一個唔錯嘅選擇。點解要同大家嚟翻呢度呢？就係同大家講翻如果大家呢係搭車翻嚟，即係搭永東巴啦，搭永東巴翻嚟落車，你除咗翻自己屋苑之外，可以享受到嘅配套呢係唔少嘅啦。大家去睇下中旅彩虹沉澱咗10年嘅一個屋苑，睇戲、行街、食飯乜都有，係啦，你就響呢一度上落車啦。中旅彩虹呢個售樓部嘅前面就係一個上落車嘅站點啦。具嘅商業體啦，係咪？仲有前面嘅商業街啦，商業街譬如呢個肯德基、麥當勞、大家樂同埋便利店乜都有嘅。咁呢就仲有呢一個街市呢個街市呢屬於超市類型嘅，會比呢啲濕街市會更加乾淨好似係叫做喜事多定係咩多一陣間會同大家經過嘅。然後呢，喜客多多謝攝影師喜客多。嗱，你落車你上車就喺呢個位置落車，喺呢邊食嘢、行街、睇戲乜都有啦，係咪？做 gym， 中旅彩虹有呢一個，佢係對外開放嘅呢個健身房。跟住呢，你只要辦年卡或者次卡或者月卡都可以喺入邊游水啦、做 gym 啦，呢啲呢都係冇問題嘅。再包括呢醫療呢樣嘢係真係非常重要嘅，所以呢個區域呢係真係全齡段都好啱嘅。嗱，醫療呢一個呢就係3甲級醫院中山市西區中醫院呢個醫院呢係非常非常咁大嘅，係啦。點解會同大家去介紹呢啲嘢呢？就等大家翻嚟呢，就唔需要話
驚俾人賣豬仔啊點樣啊係咪？嗱，喜客多，中旅彩虹有一間喜客多，跟住嗰個叫做咩啊？幸福匯咧都有一間喜客多嘅，所以大家唔需要擔心嚇。好，然後呢個中醫院咧，而家咧成個醫院咧係拓展更大嘅規模嘅嚇。咁咧嗱，譬如剛先同大家講啦，咩叫做全齡段咧？咁其實你話日日我哋喺屋苑度玩都悶啦，係咪？嗱，前面呢一個位置咧就係中山西區嘅濕地公園，免費開放俾大家去使用嘅嚇，即係入邊咧環境啊、空氣啊都，我覺得咧都係幾清新下嘅。咁咧就今日咧就真係唔同大家去睇屋苑噶啦，都係睇翻呢啲咁樣嘅配套啦、街景啦、喜客多。咁咧我平時嚟呢度睇樓咧都係響呢一邊食飯嘅，包括咧彩虹片區仲有一個優點咧，就係大部分屋苑樓下咧都有呢一個街鋪，即係商鋪啦，都有呢啲商業街嘅。所以咧大家除咗去呢一啲大型嘅超市之外嚇，仲有一啲其他嘅商業提供到俾大家啦。譬如你話落樓買包鹽、買支油、買樽水都方便啦，唔使驚話落樓仲要兜嚟兜去、屈嚟屈去，嘥大家嘅時間係咪？咁咧我哋而家咧就去另外一個地方，我哋咧就一路同大家去講解㗎啦嚇。嗱，咁我哋而家咧呢個彩虹片區咧就同大家咧就睇得差唔多啦。我哋而家咧就去翻前邊啊，去翻前面咧就同大家過翻石岐喎，又係一路之隔，所以咧住響呢個區咧就真係衣食住行好方便。再次同大家講一次嚇，咁咧就民以食為天啊嘛，係咪？做咁辛苦揾錢，真係有陣時要對自己好啲嘅。咁我哋下一站咧就係去翻呢個片區最大嘅一個美食城嚇。嗱，呢邊咧都係屬於中旅彩虹嘅，就屬於回遷房啦，係啦。嗱，對面咧就係石岐嘅啦，因為我哋而家咧係隔住咗呢個彩虹大道嚇。咁前面咧呢一度咧有個大信嘅一個商業廣場啊，嗰度咧又係行街睇戲食飯咧都有嘅選擇咧，亦都係非常多嚇。咁我哋而家咧就同大家一路去睇嗱，就係呢個廣場嚇，1+1啊呢啲都有嘅。咁你譬如喺彩虹片區住，行過嚟就過一個彩虹大道，呢邊又有肯德基又有喜茶啦，所以咧即係住喺呢邊呢，係真係我覺得喺中山市區嚟講呢，好難得去揾一個咁全面嘅一個住宅區嚟嘅。嗱，我哋而家就已經係到咗石岐區㗎啦，攝影師影下俾大家睇下嚇。咁呢一邊呢，就會比呢一個彩虹片區呢發展得會早啲下啦。大家可以睇下呢邊呢，都係啲矮樓啊，同埋啲高樓集中為主。好，剛先呢個攝像機咧內存滿咗下啦，呢邊咧石岐佢會比彩虹片區咧發展得早啲，但係呢邊嘅學區咧就冇咁好啊。呢邊咧就真係啲石岐嘅本地人住為主噶啦，呢啲小高層啦、早期嘅住宅啦，係咪？呢啲係10年代嘅住宅嚟噶啦。咁呢邊咧就幸福匯嚇，幸福匯。所以咧同大家講，幸福匯咧係真係有實力嘅。呢邊咧就係石岐嘅幸福匯，東區亦都有幸福匯。咁剛先同大家講咗啦。咁而家你話響彩虹片區幸福匯咧都係一個選擇。驚唔驚幸福匯會爛尾咧？其實唔驚，佢全部都係現樓，即買即交樓噶啦。咁我哋而家咧就去翻我哋嘅終點嚇，叫做日星美食城嘅。咁都係同大家入去兜。其實大家咧翻嚟咧，單翻個大眾點評或者美團，可以睇到呢一個附近啊、周邊啊有啲咩好嘢食啊，可以俾大家去供大家去選擇㗎嚇。嗱，呢邊呢就話咁快就到咗我哋嘅日星美食城，好似呢度呢唔可以直接掉頭啊，我哋去前面掉頭。嗱，前面呢又係到翻我哋嘅旗江一河兩岸，旗江嘅綠化帶啦，可以大家翻嚟呢邊做下運動、散下步、跑下步都好舒服嘅。咁呢邊呢就會比彩虹片區會平呢邊嘅樓價，因為呢佢冇呢一個書包仔啊嚇，所以呢就後期其實呢後期轉手呢呢一個學區啊，係真係對樓價嘅影響係好大嘅。當然啦，咁你買翻入嚟平，
咁你後期賣翻出去平少少都冇所謂，係咪？所以簡單嚟講咧，呢邊嘅升值潛力啊，同埋保值空間咧，就一定冇光閃彩虹片區咁犀利嘅。咁我哋而家咧就去到我哋最後嘅一站啊。咁其實咧唔遠嘅，係一啲都唔遠。咁咧，呢度唔係最後一站，一陣間咧仲同大家咧去翻一個濕街市嚇。好。嗱，我哋右轉入去，同大家去睇下呢個日升美食城到底係有咩食嘅，選擇係非常非常咁多啊！我嚟親呢度呢都係飲茶食飯為主，就未嚟過呢度食宵夜嘅。咁食宵夜呢，你住響彩虹片區啊，住響呢邊啊，你落樓大把嘢俾你食。嗱，大家去睇下呢個美食城，好多鋪，即係好多商家嘅。嗱，大家去睇下，今日咧唔係咩禮拜六日啊，大家可以去睇下啲車流同埋啲人流。嗱，入邊高朋滿座嘅，可以用呢幾個字嚟講，係咪？所以咧，大家想食乜咧？大家翻嚟睇咗先。我想食鴿啊，咁啊食鴿。咁呢邊咧，只要係茶樓咧都有鴿食噶啦，係啦，無需擔心嘅。咁我哋而家咧就揾個位屈翻出去。然後呢，我哋就同大家呢就去返嗰個濕街市嚇，嗰個濕街市呢都好近嘅，彩虹市場冇錯，幾分鐘就到㗎喇。嗱，呢度呢仲有間德勝喜宴酒樓嚇，咁我哋呢一個日升美食城呢，同大家去兜咗下啦嚇，咁我哋呢就而家咧就去最後一站，就去翻呢個彩虹市場濕街市啊！嗰度咧都好多餸買嘅，即係除咗呢一個剛先嗰個沙朗農貿批發市場之外咧，你平時去呢個濕街市買餸咧就已經係足夠噶啦。咁我哋而家事不宜遲下就出發噶啦。好啦，咁我哋咧就兜咗2個街口啊，又過翻嚟呢一個濕街市啦，彩虹市場嚇。咁呢個市場咧日常嘅。你話買下豬肉、牛肉啊，其實生活用品夠晒啊！呢邊嘅居民咧都係嚟呢度買餸嘅，所以大家無需擔心啊。仲有光鮮嘅喜客多咧，其實都好多嘢買㗎啦。所以咧，你話住喺彩虹片區，佢嘅一個居住嘅幸福感同埋體驗感就係咁樣啦。嗱，呢一個咧就係嗰個街市嚇，我兜一個彎俾大家去感受下啦。咁呢啲街市外圍咧都有呢啲生果鋪為主嘅。嗱，元記雲餃街市咧就喺入邊嚇，大家一定要知道啦。入邊就係街市，即係買魚啊呢啲咧就入去買啦。咁咧呢一度咧，你話譬如住喺彩虹片區行過嚟，又係隔咗一個彩虹大道嘅啫，都唔遠嘅。如果有電單車啊或者踩單車咧，會更加好啦，會更加快啦。咁呢一邊咧就食宵夜好多㗎。嗱，呢度食宵夜好多，我夜晚咧都有嚟呢度食宵夜嘅。前面咧就係花海灣啊，呢個屋苑嚇。咁咧今期咧阿 Ken 咧就同大家去大範圍咁樣去整理咗而家中山西區彩虹片區嘅一個生活配套啦，同埋周邊環境啦。如果大家咧覺得我嘅視頻咧對大家咧係提供到幫助，希望大家咧幫我訂閱啦，同埋點讚嘅，咁以及咧分享俾身邊有需要翻嚟大灣區置業嘅朋友仔睇嘅嚇。咁今期嘅視頻咧，我哋先介紹到嚟呢度啦，下期再見，拜拜。